有冇咁殘忍？各位，今時今日我哋嘅香港係會恭喜你屋企死人㗎，啊？人哋屋企死人你都要恭喜佢，你有冇人性㗎？社會係群起辯論，竟然係有得辯論㗎，因為而家嘅邏輯係變咗，希特拉死佬冇應否恭喜佢呢？真係又有得諗喎。希特拉冚家產應否成為公眾假期？整個 long weekend 都好啊，係嘛？真係，喂，暗角七警、暗角打鑊，冇可能係啱啦。我都未係好摸得清你哋嘅底，而家嚇，好似呢邊係熱烈啲嘅嚇。喂，法官都判埋，冇得拗啦，係咪先？係咪？又冇咗反應咯喎。係法官判咗冇得拗。歷代嘅忠良啊，從來都係俾啲狗官所陷害嘅。又有人 OK 喎嚇？你點搞啊？真係咁咪真咯？打人唔啱啊？咁咪係咯。岳飛咪打人，咁咪衰咗咯。但係岳飛臨死之前都有幾個金牌收喎。各位，而家香港真係難分真與假㗎。我喺街度直情見到有幅對聯寫住：暗角七警執死雞，善用私刑龍咁威。究竟係讚定彈呢？我而家真係諗到頭爆啦！真係，總之我覺得最僥倖呢，各位就係我而家今時今日喺當年係考唔成警察嘅。哎呀，真係喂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係嘛？今時今日所有警察都武警嚟嘅，係咪先？唔係武力個武啊，係伯母個武啊，係嘛？你今日做警察嘅首要條件就係要能夠接受人哋會問候阿伯母，係咪？我喺網上睇條短片，有個警察抄牌，個司機1分鐘問候咗佢伯母60次。大家清楚啊？我係靠講嘢揾食，我對正常人嘅語速呢，我係好清楚嘅。正常人1秒鐘係講4個字，啱啱好嘅。你拍子咁好，你直情可以 rap 添，滴答，滴答，我哋直情鬧警察，中意鬧到點呢？大家有冇睇呢幾日新聞？前幾日有個人喺台灣，香港人嚟嘅喎，見到警察又喂，人哋都唔係拉佢，人哋拉個司機，就佢忍唔住。而家我哋香港人見到警察就個警察你媽喎，佢話唔係啊，我講廣東話咋。個警察話你呢句嘢全世界都知係咩嚟㗎。我諗我哋而家去到邊度嚇？Bonjour，警察嚟㗎。Guten Tag，